大家好，今天是4月23星期四，即是说呢四月份的市况呢已经是剩下交易天，如果计算今天在内呢只有5天而已，下个礼拜一已经是今个月期指转仓高峰日，礼拜二是期指结算日，礼拜三就是场外衍生工具结算日。看回今早的市呢就有少少小幅度的反复，但问题就不大的。先看个指数先。早市呢高开90点到23,983，一度升到上24,107，但是呢亦都曾经一度低见23,806点。简单讲，技术上指数暂时来讲呢是整固等变，咁反复在10天线之下，亦都是反复在20天线之上。咁10天线是24,118，20天线是23,797，而家嘅指数暫時嚟講咧，就走喺呢兩組平均移動線嘅中間，似乎形態上咧就係冇乜太多嘅方向。但如果我哋拉闊少少嚟睇，由3月19日嘅低位21,139嘅反彈，去到4月17日嘅高位24,666咧，市喺四個禮拜之內已經係反彈咗3,527點，呢個幅度唔算細噶啦。所以高台有少少嘅整固消化係好正常。好啦。由24,666點開始的技術上的回落呢，暫時去到最低呢就是22號的低位23,483，即是技術上在4日之內呢指數是回調了1,183點，相對3,527點的升幅來講呢是回調了大概 33.5%， 即是說個市是回調了反彈幅度的1/3啦，其實是很標準的。咁有啲人就話個市暫時嚟講咧，好似衝唔上。其實嚟講咧，動力嗰方面呢兩個禮拜都有所不足，一早已經講咗啦。所以進入咗一個消化回吐整固嘅格局係好正常噶。不過成個市嘅起步點係21,139點啊嘛，相對而家係24,000，根本個市係屬於咬住個高台而不下嘅格局噶嚇。呢點大家要留意。咁啊，再講啦。傳統智慧咧就五窮六絕七翻身啊，頭痛啦！但係我自己咁樣睇法，一月個市全個月個波幅係跌咗2,879點，二月全個月個波幅係跌咗2,066點，三月份全個月個波幅更加係跌咗5,666點，即係話一月、二月、三月本身就已經窮咗㗎啦，係好窮好窮添，所以變咗咧四月份只係一個反彈市，但係嚴格嚟講，你相對今年一月嘅高位，你仲係跌咗好多噶嘛，所以五月份會唔會係窮呢？如果真係窮呢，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個市整固不前，升啊升唔多，跌啊跌唔多咁樣，硬係揾唔到食，咁咪叫窮咯。但係你事實上睇翻啦，平安好醫生創造一個高位，有唔少嘅主要嘅成分股，包括咧就好似騰訊啦，亦都試翻一年嘅高位。其實情況咧係唔係咁差噶，物件股更加唔使講啦，咬住個高台啦。即是話炒股不炒市咧，喺而家呢分鐘咧係好明顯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五月份咧係咪會窮咧，真係要視乎歐洲啊或者美國啊，包括內地嘅政策啦。咁啊，封城、封鎮航空或者陸路交通全部停曬。如果去到六月份係有一個解封嘅勢頭俾我哋感覺到，或者係聽得到嘅話咧，個市唔會等到你解封先升嘅。一早已經行咗上去了，所以對個大市的睇法咧，我其實唔係睇得太過差，咁仍然維持咧對內地航空股咧，我係睇得比較正面。大家諗下啦，以往50多蚊有60多蚊一桶油嘅時間，航空股都係一路發展得好好噶。不過人民幣嘅匯價稍微偏軟咧，就變到匯兑方面咧有啲虧蝕咁解啫嘛。但係而家油價落到去10多、20蚊一桶啦，如果一旦復飛嘅時間咧，那個經濟效益係好強噶。當然知航班咧唔會話太快即刻回復翻過往咁樣，咁啊，但係始終嚟講咧係有個正面嘅效益出到嚟噶嘛，唔介意即係股價係走得比較慢，始終係傳統經濟嘅股份，唔會好似騰訊啊或者係平安好醫生啲咁快噶啦。但係坐少少倉作一個中線部署咧，問題我睇都唔會太大噶。好啦，中午嘅分析呢一節我就講到呢度啊，